Hello，大家好，我係灣區朋友仔阿挺。今期咧又到我哋夜晚探訪系列啦。今期嘅主角係南區嘅紅盤遠洋天鑄。OK， 咁我哋而家身處呢個位置咧，就係遠洋天鑄嘅2期同埋1期呢一邊嘅一個交界位嚟嘅。OK， 咁其實遠洋天鑄咧近排真係 hit 到爆啦嚇！除咗話有一個比較高嘅交標之外啦，仲會有一個好嘅大件事。就係咧喺遠洋天鑄呢個位置咧，新開咗我哋嘅中港直通巴咁樣嘅啊，等我哋香港街坊啦，翻個中山又好，或中山翻到去香港之後更加之方便啦。OK， 咁我哋今期嘅主角咧，由呢個位置開始同大家展示翻我哋1期入住率周邊嘅一個小區入住率啦，然後咧喺呢個位置開始步行翻我哋嘅呢個屋苑最近個大商場南區天虹，究竟要幾耐嘅一個時間？係啦。全程咧係步行，冇任何嘅加速嘅。OK， 咁開頭之前咧，同大家講翻，睇翻我哋呢個前邊1座同埋2座、7座呢邊，咁其中咧1座、2座咧，我哋嘅小區外牆基本就已經係做好咗噶啦。咁包括埋咧佢嘅4座嗰邊咧，依家喺度做緊車庫、打緊地基噶啦。其實工程咧其實有條不紊咁喺度進行緊嘅。咁包括埋依家係夜晚咧，我哋就唔係話好清楚咁同大家展示翻最新嘅進度係點樣。我哋揾日時間咧會過嚟 update 翻最新嘅一個工程情況噶啦。係咪啊 ？OK， 咁再加上啦嚇，喺我哋呢個位置往翻我哋南邊行嘅話，大概咧100米左右咧有個天橋，天橋過咗去嗰邊咧就會到翻我哋南區嘅月形食街咁樣嘅，係啦。咁我哋然後翻再展示翻周邊啲配套情況啊、街道情況啊，真實嘅一一同大家去報導翻嘅。咁我哋講句話啦嚇，行大事之前必須做咩咧？夾標計時啊嘛。我哋依家咧係8點27分。晚上嘅係啦，我哋依家咧開始正常嘅步速行過去，咁我哋先俾翻個鏡頭睇翻1期呢一邊嘅入住率先。其實1期嘅入住率咧，其實相當之唔錯㗎嚇。我哋睇咗下啦，因為呢個角度比較近啊，有啲熄個燈咧，佢都做咗窗簾，入住率大概係70%左右，算係一個比較高嘅嚇。交收咗1年零2年嘅狀態下都算係一個比較好嘅一個入住率嚟嘅。咁再加上好多街坊都問過我哋。阿挺，遠洋天鑄有冇租樓啊？佢想先租一排睇下呢個街區居住 O 唔 OK 嚇？咁我哋就反覆睇咗好多次天鑄嘅租盤啦嚇，發現咧係冇任何一個業主咧係攞出嚟放租嘅，依家係冇租盤嘅，有啲街坊就失望咗啦。OK， 咁就講翻啦。嗱，我哋依家咧1期嘅街鋪，咁南邊呢邊嘅街鋪咧，其實係比較差嘅嚇，係冇任何一間開咗業嘅。咁呢邊係南邊嘅一個街鋪商業嘅開業率咧，相對班會比較差因為我哋唔存在話叫做空口就係話眯住雙眼講大話咁樣啦嚇。其實現狀就係咁嘅樣嚇，但係1期嘅入住率的確係比較唔錯嘅。等陣咧，我哋都會揾翻唔同嘅角度，從佢嘅南邊、佢嘅西邊、佢嘅東邊位，同大家展示翻1期佢嘅情況，係啦。OK， 咁我哋睇翻啦嚇，呢啲係我哋嘅地面停車場啦。地面停車場呢一個位置咧，陸地咧，其實都係屬於遠洋天鑄嘅管轄範圍嚟嘅，都算係 keep 得比較唔錯，就唔會話賣完樓之後，全部就啲樹咧又唔修剪，又唔理佢嚇。包括阿挺咧，之前做過一個相對翻個比較無聊嘅事嚇，我哋去探訪翻去1期交收咗2年嘅屋苑入邊嘅園林整潔啊，或者係嗰啲衞生方面嘅情況啦，我哋去檢測咗，甚至我哋去走去人哋屋企門口嗰啲睇 lift 口位嗰啲塵會唔會有人拖地啊，會唔會有人更正嘅嚇？有興趣嘅話可以睇翻我哋之前嗰啲片，或者我直接過嚟拎喺下邊就 OK 噶啦。我哋呢個位咧就係遠洋天鑄嘅一個1期嘅大門口呢個位置。咁1期咧，咁就反而開咗有4間鋪嘅，有中介門店啦，有24小時嘅便利店，有茶葉鋪，有酒館，係啦。咁呢個位都係保持翻之前賣樓嗰種狀態，都比較大氣啦，係啦。咁翻到呢個位置，大家如果 follow 開我嘅 channel都知道嚇，其實遠洋天鑄係屬於南區嘅，咁但係咧，佢就屬於一個3區交界位嚟嘅，因為喺馬路對面嗰個位置啦嚇，而家望過去入住得好誇張呢個屋苑咧，叫恒大綠洲嘅
期啊，入住率啲燈咧好多㗎，萬家燈火嘅感覺。咁嗰個位置咧屬於東區嘅，然後咧喺呢一邊，咁呢一個位咧就係恒大嘅3期，都屬於係東區嘅。啊，東區、南區一路之隔，中間條永安路咧就直接可以隔開咗啦，係咪啊 ？OK， 咁我哋依家行咗將近應該有200米左右啦嚇。咁我哋會慢慢同大家過去展示翻佢嘅一個榮里嘅巴士站嘅一個上車位啦。大家都會好關心呢個問題啊，因為 OK 啊咁啊。雖然話唔喺直接喺小區門口，但係咧我由2期行過嚟要幾遠嚇？呢個都大家都會比較關心嘅嚇。嗱，行到呢個位置咧，其實已經有一個指示牌㗎啦。香港直通巴士站遠洋天柱，箭頭指住，我哋而家行緊過去。翻到呢個位置咧，小區嘅一個東邊啦，咁其實有3間鋪啦嚇。4間鋪，新開間中介門店。我之前有提過句話就係咧，呢個社區呢個屋苑有冇二手嘅流通量？其實睇翻佢嘅一個樓下嘅中介門店就大概都會知道多少噶啦。如果佢係冇流通嘅情況咧，其實好少有中介過嚟開門嘅、開鋪嘅，應該講開鋪嘅。係啦 ，OK。咁我哋行翻過遠洋天柱1期呢個東門呢個位置，呢度咧。有一個我哋市區嘅一個巴士站015嘅，咁呢個主要係南區同埋我哋石岐區城軌嘅中山北站。然後咧喺巴士站嘅旁邊呢個位置見到嘛？香港直通巴士遠洋天柱站。我睇翻成個地圖，呢個位去到翻我哋嘅2期嘅11部嗰位置，就係我哋主大門嗰位置啦。其實係400米嘅距離嘅啫。400米距離，講緊係行路如果係咁，當然啦。如果你話係揸車嘅，會可能係1分鐘或者2分鐘到。如果行路，大概就係6分鐘左右啦。我哋依家呢個位置喺遠洋天柱嘅東邊，呢個位置咧亦都係車庫出入口嚟嘅。咁呢個巴士站咧，咁距離翻我哋遠洋2期咧就係400米嘅。咁距離翻另外一個呢邊周邊嘅樓盤啦奇關悅內咧就係800米距離，咁行路大概就係10到13分鐘左右咁樣啦。再講翻班次啦，目前嚟講咧就班次相對會少啲每日喺中山過香港2班車，然後喺香港翻嚟中山咧亦都係2班車，可能就會節假日或者禮拜6咧有機會係增加啲加班車嘅，而且喺呢邊咧佢係去翻香港嘅首發站嚟嘅，等於係呢度接完客戶之後咧，直接就上高速噶啦，就唔使等太耐時間。係啦 ，OK。咁我哋依家咧喺遠洋天柱嘅北邊，唔係好清楚，唔緊要，我哋要行過少少先。我哋再喺北邊嗰個位置咧展示翻我哋遠洋天柱嘅一個入住率。依家鏡頭咧比遠洋天柱旁邊嘅小區，呢個係南區嘅恒大綠洲。呢個樓盤亦都係一個熱門樓盤嚟嘅。入住率其實都係有80%之多，算係一個比較高入住率嘅一個板塊嚟嘅呢邊，係啦。咁翻到呢個角度應該可以望到我哋遠洋天柱1期嘅北邊啦，係嘛 ？OK， 咁望翻過呢邊啦。咁其中後邊咧有3棟樓見到嘛？我哋齋睇呢個着燈嘅情況嚟講，其實係有到70%左右嘅入住率嚟嘅，算係比較 OK 噶啦，係啦。咁呢邊係個居住型社區啦，再加上馬路對面嗰個位置咧，屬於東區嘅映翠豪庭嗰邊嘅板塊，樓下嘅鋪頭咧其實已經全部開咗嘅。我哋唔可以做橫穿馬路嘅事啊嘛，所以我啱先咧提前喺對面咧拍咗個空鏡，展示翻真實嘅一個開鋪率情況咁樣嘅啦。咁再鏡頭比一比先啦。其實喺國內中山呢啲咧街道相對翻會比較整潔嘅。大家可以望一望我哋嘅地面啊，經過1日嘅時間，大概係18個鐘頭時間。早上7點零鐘係多人，到我哋依家嘅20點8點零啊嘛，地面都係好乾淨垃圾落葉基本上係會非常之少嘅，係啦，呢個係非常真實嘅一面嚟嘅，而且我冇提前過嚟掃過地，我冇提前過嚟掃街所以呢個係非常真實，而且係
非常普遍嘅城區嘅一個一面嚟㗎啦，係咪啊？唔會話額外去專門提前過嚟半個鐘過嚟掃成條街去展示俾大家睇，去做 show 冇必要。我哋做嘅係咩？就係真實就係展示翻過嚟，係啦。我睇翻呢個南區恒大一期呢個屬於南區一期嘅樓下嘅鋪頭，其實呢邊已經開晒㗎啦，有酒窖、茶葉，呢邊美容美髮、棋牌、酒行、皮膚管理中心、音樂工作室等等呢邊係南區。呢邊係南區，而且都好乾淨。其實南區呢個板塊相對翻可能比較少關注到，因為南區冇咩新樓盤嘅。依家就遠洋天鑄或者喺琴日拍嘅怡真山怡真山就呢兩個樓盤，其他嘅關注度非常之低嘅。而且咧呢個位咧除咗天虹之外，其實都會或多或少有啲新鮮嘅超市，好似呢度咁樣啦。呢個恒大嘅之前嘅會所依家咧有咗咩？有台球嘅俱樂部，我哋經常講嘅斯諾克啦但係英式美式，同埋呢度有個賓力健身，同埋呢個紅萬家呢個精品生活超市啊。除咗天虹行之外，其實你會好多選擇，好似呢個位，如果你係揸車10分鐘之內嘅揸車講緊係。你可以到南區天虹啦、石岐嘅華發廣場啦、利和啦3大商場嘅。我哋依家呢個位喺南區，亦都係東區，亦都係石岐嘅3區交界處對面呢個位東區，然後斜對角嗰邊方向屬於係石岐，就係奇關悅來嗰邊嘅板塊。嗰邊有一個I Love石岐嗰個 logo 嗰個位咧，就奇關悅來嘅地塊嚟嘅，所以係咪好近咧？3區交界處講緊咁馬路對面嗰個位着好多燈嗰啲咧，就係依家南區最 hit 嘅商場南區天虹啦。依家咧其實南區天虹喺度擴建緊㗎啦。如果有嚟過嘅街坊，其實都會覺得呢邊嘅南區天虹咧，雖然話規模會比較細但係咧，佢啲設備、設施、鋪頭其實完全係全部有晒㗎啦。可能相對翻規模比較細，但係依家天虹咧，依家都喺度擴建緊，喺度擴張緊佢嘅另一半，係啦。咁我睇下用時幾耐先。我哋啱先咧係27嘅，咁依家係39 12分鐘邊行邊講慢慢行。如果正常嚟講咧，肯定會比我哋呢個時間會更加短啲嘅。因為我哋又指呢度又指嗰度係嘛，又分享呢個分享嗰個，可能就會會慢一啲正常嚟講應該其實控制時間喺8到10分鐘左右，係啦。得我哋過去依家係啦。南區天虹其實佢嘅品種鋪頭會比較多啦我哋好多奶茶品牌咩霸王茶姬瑞幸咖啡Starbucks 等等，大家樂全部有晒㗎啦。規模唔特別之大，但係咧好新淨。同埋天虹呢個品牌大家知啦，係深圳過嚟嘅。深圳會好多天虹嘅商場，但係咧中山天虹商場咧就係唯一呢一間，唯一呢一間。包括埋依家擴建緊咧，我哋左手邊呢個位，依家未着燈呢個位置佢依家喺度密鑼緊鼓緊喺度裝修緊。綠燈我行翻少少。咁佢都屬於係南區天虹嘅另一半啦今晚咧係禮拜日啱啱過完聖誕節，我睇下現場嘅啲路邊啲電雞入邊嘅地面停車場嘅啲汽車我哋喺呢度都好快咁發現咗一台香港嘅單排車呢個單排車嘅打碼佢，因為隱私嚟嘅。好嘛 ，OK， 咁我哋再對翻時間啦。啱先喺嗰邊27分，依家咧係41分，13分鐘呢個時間。咁如果正常行嚟講就會更加快啲。OK， 咁你覺得13分鐘都會耐情況唔緊要，揀另外一個屋苑手指對面嗰個方向嗰個位置，I Love石岐
呢個咧係石岐嘅屋苑，叫奇關悅內嘅。戶型上邊啦，價錢上邊咧，其實同遠洋天鑄差唔多。地段上邊可能仲要比遠洋天鑄更加好、更加靚。因為畢竟咧，奇關悅內屬於係石岐區嘅。佢嗰個位距離翻南區天虹，真係咧就行一條馬路過嚟就已經係到咗㗎啦。會比遠洋天鑄嘅地段會更勝一籌啦。真正係商場旁邊嘅屋苑嚟嘅。OK， 好啦，咁今期阿挺嘅一個夜晚探訪系列咧，就到呢度結束㗎啦。但唔知大家對呢個環境呢邊嘅距離滿唔滿意？係啦，如果想睇其他屋苑嘅一個夜晚探訪，可以隨時 PM 我哋，或者喺評論區留言。如果幫到手嘅，記得俾個 like 阿挺。今期到呢度啦，拜拜。